Example 9又係用20秒鐘睇睇題目，順便 highlight keywords。好啦，夠鐘。第一個句子 number of adults to children 就係13:6。好，等我 highlight 住呢個句子先。adults children 13:6。然之後咧就9個 adults 24個 children 係入咗，即係做緊一個加法。新嘅 ratio 咧就都係講緊我哋嘅 adults to children 咧就係8:7，就係想揾翻 original number of adults。好啦，嗱，如果咧我哋用翻剛才上面嘅策略 ，let h be original number of adults 咧，我哋會睇下發生咩事咯喎。嗱，即係話當初呢個 adults 係 h， 好啦 ，children 我當係 c 啦，就係13:6。嗱，你會發覺咧有啲地方係用唔盡我哋呢個13:6嘅資訊嘅。嗱，因為咧你會多咗一個 unknown， 而呢個 unknown 咧亦都要用分數去表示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回顧翻，喂，如果俾咗呢個咁樣嘅 ratio 你，點樣可以氹翻佢哋嘅 actual number？ 記下，如果我哋知道 adult to children 係13:6，係咪真係代表 adult 係13 children 係6咧？唔係啦，大錯特錯㗎，應該 adult 嘅數目係13K 咁多，而 children 就係6K 咁多，冇錯啦。所以我哋呢個地方查一查，我哋響審視呢個題目嘅時間 adult 應該係13K， children 應該係6K。所以我 let sentence 嘅時間咧，我哋唔好 let s 啦，我哋 let 13K。好嗱，如果用翻個表去表示呢件事咧，就即係話本身有13K， children 係6K。加多9個落去 adults 度，加多24個落去 children 度，我哋就會睇啦。呢個新嘅 ratio 應該就係佢而家呈現嘅8:7咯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立式嘅咯噃，將我哋嘅 adult 13K 加9。over children 6K 加24，呢個新嘅 ratio 就係8:7。同一個 skills 再度使用呢個交叉相乘完成佢咯喎。咁所以咧乘過去之後，91個 K 加63， 48個 K 加192， 43個 K 就係129，所以1個 K 咧就係3。好啦，答翻人哋咯喎。嗱，我哋唔係揾 K 啊，我哋咧係要揾 number of adults， 即係咩啊？即係13個 K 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答句 therefore original number of adults 就係等於13再乘3，咁就真係39啦。